好啦 ，preposition 咧，你記住余 Sir 教你嘅最基本定律。嗱，呢個位余 Sir會做一件事，我會開始抽問人 ，OK？ 不過個抽問方式同上個禮拜一樣，唔係淨係你答到個答案就算，你答到個答案，余 Sir 只會咁樣對你嘅啫 ，OK？ 我要你答埋嘅係佢背後點解要咁樣配 ，OK？ 我要你諗埋個背後點解咁樣配，明唔明白？會啊。OK？ 好，攞第一題嚟做例子，再謙。Nice to。點解會用 to 嘅？因為 nice 係一定要配 to。咁1+1等於2，即係等於1+1等於2，同一個答案。嗱，其實咧 nice to 你冇錯嘅，不過咧幫余 Sir 寫翻低，我哋永遠記住我哋對人嘅態度，我哋就會用個 to 字嘅，咁 OK？ 我哋永遠描述我哋對人嘅態度就會用個 to 字嘅。Cedric 第二題 ，get on with them， 同佢哋好好相處，意思係解同佢好好相處。同一個人好好相處 ，good。呢個就係余 Sir 最想聽到嘅嘢，你明唔明白？好，第三題，卓玲。第三題用 to， 點解用 to 嘅？因為呢個都係對人嘅態度，所以 mean 係對人嘅態度，所以係要用 to。Good， 對人嘅態度 mean， 即係你講嘢好冇禮貌啦，惡，好惡啦。Yes， 好啦，第四題啦。正謙試下啦，好嘛 listens to。叻仔 ，listens to 呢個係點解咧？會用 to 嘅咧？因為呢個我哋由細背到大啦，通常就係聽翻人哋講嘅説話。Here she always listens to me。佢經常性都會聽我講嘅喎。當我面對住唔同困難嘅話 ，and never laughs at me 咧 ，Sherlock。第五題應該用咩字啊 ？Laughs at me 啊 ？Oh no！ 好大鑊喎，得唔得呢個？余仲軒 laugh 點解 last with 嘅？因為 laugh with 係同我一齊笑，但係 laugh at 係即係取笑你。佢嗰啲冇錯，記住用 laugh at， 記住佢好多時候做咩咧？係取笑別人。OK，we usually talk 乜乜 our English teacher during recess。我哋同個英文老師用英文對答，我哋同佢傾偈。talk 同 chat， 我哋都係配過。英文老師就係 fish 啊。你會無緣無故喺小息嘅時候見到我噶嘛？你見喺小息度見到我嘅話，你應該先驚喎，大佬。我突然間喺你學校度出現，點解嘅？你覺得我會突然間喺間中學度或者間小學度出現嗎？冇乜可能啦，係咪啊？有我唔會覺得驚，我直接衝埋嚟問你攞簽名。搞到成件事好怪喎，等陣先。問攞簽名，你麥當勞券啊？咁貪心啊，再謙。好啦，嗱，去到咧打件咪一攞晒啲麥當勞券出嚟。好啦，望出嚟啦喎。嗱，我哋去到咧第七題啦 ，shout， 跟住我哋配咩字嘅咧？記住我哋對人哋大叫 ，OK？ 我哋對人哋大叫嘅呢個位，我哋一定係 shout。係啦 ，good。呢個位咧，幫你就記住翻去 ，OK？Shouts at me or quarrels。你鬧交，你會唔會對住空氣鬧交噶？你唔會噶嘛，你係同人一齊嘈。所以我哋會用咩字 ？Howard， 你冇得叫我唔會抽問你啊！呢個提示你同人鬧交，你同你朋友一齊鬧交，咁同嘅話應該用邊個 preposition 啱啲咧 with 係啊，叻仔啱啊，就係 with 啊，俾自己少信心啊！你冇諗住余 Sir 會抽問你嘅，嘻嘻嘻嘻。好，跟住 helps me my homework。Sophie， 第九題應該用咩字好啊？ for helps me for my homework。 with 嗱，幫余 Sir 背咗佢呢個字，記住一定係用 with my homework，喺呢方面再去幫我手。
佢唔係同我一齊做功課，佢亦都唔係做咩咧？亦都唔係幫我做晒所有功課，佢純粹只不過係教識我如何去做功課，咁 OK？所以有啲字眼方面你可以幫余 Sir 去溫翻一次，咁 OK？唔難嘅，坦白咁講。不過你記住一定要小心多少少啲配搭啊，知道嗎？好啦 ，OK，冇問題嘅話咧，余 Sir 呢度咧同你做一件事，幫余 Sir 記住睇翻一次，你用 to 啦、for 啦、from 啦、about 啦、at 啦呢啲嘅字嘅配搭，明唔明白？呢個 note number 3啊，記住 to， 我哋好多時候係講對人嘅態度啦，或者我哋去邊度。for 咧係為咗邊個人或者邊件事或者一個目的而去做嘅。from 係由一個地方去做一件事。about 關於通常描述住一件事嘅。at 嘅話咧，幫余 Sir 寫低係對人嘅動作。你哋要開始做一件事，咁多位嘅 P5 同學，唔好同余 Sir 話，哎呀，我要死背晒晒啊，梗係 preposition，我要死背晒所有 preposition，唔好咁樣做，千萬唔好同余 Sir 背晒佢，反而首先第一時間停一停，諗清楚先啦。嗱，你諗下喎，呢一個位你自己諗一次一個重點，就係如果我淨係死背晒每一個 preposition， 我死背晒所有嘅組合，我背得晒咩？真係未必做得晒，或者未必背得晒喎。你會背到想嗌救命添喎，係咪先？所以余 Sir 反而俾你嘅提示就係，第一，我寧願你由佢個中文解釋入手，去溫熟一部分去，跟住慢慢試下唔同嘅配搭。O 唔 OK？我寧願你記住佢中文意思配搭，再慢慢加上去。O 唔 OK？呢個係余 Sir 咧做 preposition 嘅時候咧嘅一個體悟嚟嘅，亦都係我希望咁多個徒弟試一試下，用呢個方式去令到自己做 preposition 嘅時候做得舒服啲啦。清唔清楚？